咦，Leo，今日帶我嚟睇乜嘢啊？帶你睇個你估唔到嘅低層單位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好啊。喂，呢度真係低層嚟㗎，好光猛喎。呢度真係低層嚟㗎，我帶你睇下景觀先啦。大廳與主人房均擁有開揚嘅泳池景觀，綠意與水光交織，收納為日常嘅背景。大廳開間寬闊，動線流暢，營造舒適自在嘅居家氛圍。有一樣嘢唔講你唔知啊，呢度仲有個隱藏嘅空間，你擺個夾萬喺入邊都冇人知啊。哇，又真係估佢唔到喎。主人房空間方正實用，配合呢個綠蔭景色，休息時光就格外寫意啦。寬敞嘅主人浴室有雙星盤同乾濕分離，升級每日梳洗嘅體驗。哇，呢度主人浴室都幾靚喎。咦，Leo，點解喺度嘅？因為呢度連住嘅衣帽間㗎嘛，咁咪換衫方便咯。步出戶外，同陳直達大廈會所健身室，健康生活只需一扇門嘅距離。呢個就係一個追求品質與便利嘅專業人士而打造嘅精品空間。1129尺嘅空間，一套房，一下次裝下嘅唔單止係一個家，而係繁華中找到專屬於你嘅平衡點。係咪冇介紹錯呢？成個世紀大廈係得呢一個1100尺嘅單位㗎咋。係啊，真係好介紹。如果下次有咩特別單位，記得帶埋我啊。下次再見啦。